晨啦！我到咗咧，係朝早嘅5點半，已經到咗Pokhara。而家咧執陣嘢先，因為咧我都仲係好未肯定咧，究竟我係帶大袋上去，一定係細袋上去，都幾大機會我細袋係裝唔晒㗎啦。但係而家先5點幾啦，因為如果我寄存啲嘢喺本身我之後住嘅 hostel 嘅話咧，佢係未開嘅，佢係最早咧7點先有得寄存啦。我過去嘅話咧行話17分鐘，搭車嘅話咧係講緊話應該10分鐘內嘅事，咁所以我仲有好多時間啦而家，咁都仲有時間俾我起下慢慢諗下執下嘢咁樣。係而家咧係個溫度咧其實係有少少凍嘅，我而家住一件打底啦，然後之後咧入邊有件褸啦，再加件羽絨咁。而家係啱啱好夠暖，但係手其實有啲凍凍地。執完啦，咁咧都仲有個細袋仔，因為咧我就仲未諗好我請唔請 porter。咁咧我哋稱下咧，而家究竟呢個袋幾重先？9.66啊！即係如果自己孭嘅話，就孭差唔多10K 上山，因為仲有加埋台上面啲嘢未執落去咧，應該有10K 噶啦，咁就。係啊。而家我咧喺呢個 hostel 嘅前面啦，然之後想講後面咧仲見到咧啱先日出呢個山咧個景咯，有啲粉紅光，但係而家唔知認唔認到，係啦。想講咧啱啱嗰個摩托車咧收我勁貴，佢收我300盧比，但係咧喺 InDrive 睇咧好似如果係摩托車嘅話先60幾盧比啦，然之後我搭的士即係私家車嗰啲咧，先係200至300咯，所以佢係收緊我私家車嘅價錢，但係我搭緊摩托車咯。啱先咧，我揾入去影嘅時候咧，佢叫我行上嚟，因為咧佢話而家係咧日出緊啊，所以上面可以見到日出啊！而家即刻衝入上去。入嚟就見到呢個背後咧就係呢個喜馬拉雅山嘅山脈啦，然後咧另住面咧就係日出咯，再調翻過嚟呢度係見唔到係月亮啊，勁癲啊！呢個位好靚啊！你睇下，黐線嘅一嚟到就咁，有冇見到？放大再嚟多次，日出。月亮，喜馬拉雅山山脈。When you do Porter will come here. He collect your luggage from here and drop all the way back here. So he won't be available in bus station. Like he will come here, take you to the bus station, and from bus take you to the hostel, and he go home. 而家咧我就喺 hostel 出咗嚟啦，咁咧而家咧係8點半啦已經，我而家咧就等緊我個司機嚟接我去嗰個 jeep station 度搭 jeep 咧，就開始上去搭3個鐘上去個路程啦。咁咧，我最後咧暫時係決定咧唔請 porter 嘅。我問緊一間咧嗰啲 travel agency 問佢可唔可以我半路嘅時候行唔掂再請，即係我都照樣去幫佢俾 transportation free 嗰啲。嗱，我就唔想一開始就請咯，因為暫時我係想自己行嘅。我個書包咧暫時應該唔算話勁重啦，10kg
耐啦。佢而家呢度有架大巴咧，係我唔知佢去邊嘅，但係我覺得我要去嘅係 Gino Danda 啦。我啱先過咗呢邊問咧，佢話咧係嗰架車已經走咗，但係咧佢就可以幫我咧以呢架車咧送我去上前面嗰架車咧去 Gino Danda 咯。咁佢就係600盧比咯先，咁就仲平過上去，一朝好似要轉車。Thank you。वो तो एमएलजी के बोलेको而家咧，我唔知發生緊咩事，因為車上面有人嘈交啦，架車停咗喺度。有接駁，我識講英文嘅人咧，佢話15分鐘咯，但我唔知道15分鐘係啲咩，所以我而家等呢等。而家咧仲喺個巴士上面啦，我而家係有少少迷茫嘅，因為咧我本身咪話佢會 connect 我去本身嗰架巴士咧去 Gino Danda 嘅。就係我 tracking 嘅起點咯，咁但係咧，我其實唔係好知咧，佢會即係邊度咧追到架巴士嘅，定係直到終點嘅時候有架巴士喺嗰度等我咧，我真係完全冇頭緒啦，因為佢啲人咧講英文又唔係好叻啦，但係揸車嗰個係知道我係要即係 connect 去到 bus 嘅，咁佢又冇特別應我係點樣咯，咁所以我而家就唯有係坐到終點站睇下係點樣。因為佢終點站其實離我嗰個地 Gino Danda 即係我要去嘅地方咧，其實幾遠下嘅。但係而家冇辦法，我都係要坐住呢架車等。然之後而家咧係佢哋嘅早餐時間，唔知咩佢會突然停咗喺個地方咧食早餐嘅，佢哋原來會。佢又唔知睇唔睇到啦，但係我轉咗咧去另一架車上邊。啱先咧佢哋食緊早餐嘅時候就講啦，我就喺度問附近啲人咧，究竟架車咧會唔會係經過 Gino Danda 啦？有個女仔佢就話咧，其實唔經嘅，佢哋行嗰條路應該，咁所以我就完全勁迷茫啦。然之後佢話個司機又唔識講英文啦。然之後咧，我就諗住去揾個司機嘅時候，有人咧就上車同我講話，隔有架車咧係會經過 Gino Danda 嘅會到嘅。咁所以咧我就佢就叫咗我上另一架車啦。咁而家就上咗呢一架車咯。咁喺香港真係可以到 Gino Danda 啦。咁而家佢哋泊咗喺度停咗喺度，我都唔知會停幾耐。應該可能廿幾分鐘，佢哋啱先講，但我想講啱先隔離咧，我原本搭嗰架車咧，佢話咧會停2-3個鐘喺度咯，勁驚慌！我希望可以早啲到。我而家咧行到少少咧，就開始停咗喺度，因為好似前面有啲塞車咯，所以咧我哋可以盡快去到咯，因為我驚今日會行得晏咯。咁但係我都預咗應該大約喺邊個位會停㗎喇，因為係我諗就我嘅睇下自己嘅體力點啊，因為我就驚太晏你會唔安全行得。咁我話去到 Gino Danda 嘅，然後咧佢係 Grand 嗰個 Jeep Station 之前已經放低咗，因為佢話條路 block 咗咧上唔到去，咁所以我而家咧就嘗試緊行去嗰個 Grand Jeep Station 嗰度睇下咧會唔會有 Jeep 咧可以上到去 Gino Danda。如果唔係我就今日要行多1個鐘咯。而家係1點鐘差唔多，我希望有車搭咯。啱先咧遇到個叔叔咧。佢同我講話咧，呢條路咧行10分鐘咧就會到嗰個 Glendale Jeep Station。我而家咧落咗嚟呢個 Glendale 嘅 Jeep Station， 然之後咧而家咧大家 Jeep 喺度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去到 Gino， 因為咧而家呢個時間應該大部分都已經出發晒去 Gino 啦。所以都好少人啦，所以呢個車費就貴啲。啱啱開係2500，好似有啲居民咧都諗住去 Gino，所以唔知佢可唔可以收我平啲。
而家就等緊，因為行過去咧係唔止1個半鐘啊，因為咧佢係話我搭車搭 Jeep 都要45分鐘，所以行咧應該仲耐。所以如果我真係行過去 Gino 咧，我今日都唔知到唔到出咯，所以就希望我可以搭車。佢收我1500咯，因為另一個人咧就係出到500喎，佢話。咁所以我就要俾我俾500，應該原本可以1000飲，但係都冇計啦，因為得2個人而家，我又真係急住要去。佢收我條路係幾遠咯，咁咧就順便可以測試下咧呢把機嘅防震究竟係點。然後咧啱先嘅係勁推字嗰啲係要坐 Jeep 嘅，即係佢係勁好啦，係坐巴士嘅，但係其實巴士都唔係好，巴士都好，同埋因為巴士咧去到咧就係啱先我個位咧就咧會佢上嚟會啦，但係咧如果你係 Jeep 嘅話咧，係 Jeep 換 Jeep 啦，佢會直接可以去到 Gino，但係佢 Jeep 換 Jeep 咧可以直接到咯，咁所以係一定係行得少過。你搭巴士同埋佢停嘅時候，因為啱先我搭巴士嘅時候，因為咧佢停咗勁多轉，我唔知架巴士係咪放嗰啲山上面啲人咧係攞物，即係買啲物資上去山嘅，所以咧佢每到去第一個地方咧就會停一低啦，然之後買嘢啦，咁然之後咧就俾佢哋去即係先上車，到咗呢個嘅 Gino Danda， 然之後前面咧就係已經係嗰啲橋啦。而家時間咧係2:03啊，咁所以差唔多半個鐘咧，又唔使9個字嘅。然後咧，我前面咧就係嗰條橋啦，唔知見唔見到？係啦，呢度。哦，佢幾穩嘅其實。同埋而家講緊呢條橋咧，就係咧附近咧就係下面咧地下係其實呢啲梯田嚟。其實都穩嘅條橋，唔係好傲，純粹係有少少得人驚嘅。佢下面咧仲有一條流水啊！佢隻馬撞到我啊！而家攰到唔想講嘢，因為真係咧全程都不斷上車，因為我隔離嗰支登山嗰支杖咧係咧扭嘅咗啦，佢咧壞咗，未用就壞咗，所以咧真係唔好買嗰啲扭嗰啲。我諗住等陣咧到住宿嘅時候問下佢有冇得租，咁之後就可能有得用。而家時間咧係3點幾，應該行咗差唔多1個幾鐘。咁咧，我諗我應該睇個地圖咧，我唔係算爭好遠。我諗我5點鐘前應該可以到個 Tulum 咯。咁所以，我今日應該就會喺 Tulum 住低啦。繼續上路，咁大條路。Wish I was one or the other. I kinda wanna hate you, but I wanna love you too. I wanna hold you close and let you go, find someone new. And I wish you would. Namaste. Namaste. Do you still have room? Yeah. Okay, room. How much is it for a night? Thank you. Okay. 佢一入嚟咧有2間房，環境都算幾靚同幾乾淨咯。然後就有張台就係咁，出面咧望出去嘅景咧係咁樣嘅。側邊咧一欄咧都係房屋啦，其實都幾靚小木屋。然後咧呢邊咁樣對出咧就係一紮嘅山景，佢咧
但係下面低啲咧仲有啲hostel 嘅，然後咧佢上面都有啲 hostel。呢度隔離對出咧就係佢 dining room，其實都幾靚，我覺得環境算幾好。然之後我見到咧有啲人咧會曬咗佢哋啲鞋喺度咯，唔知洗唔洗得乾咧？我快啲沖涼啦而家，因為阿啲咧沖涼應該會好凍，所以而家快啲沖咗先再嗌嘢食。一開始行嘅時候少少辛苦嘅，後尾行耐咗就覺得好似適應啲咯，因為一開始嘅時候喘得好辛苦，然後行嘅路今日唔係好長，所以仲頂得順。啱先咧，我喺度咧喺個 hostel 度咧見到街啦，因為佢帶住另一個女仔由土耳其嚟嘅咧，就行呢條 ABC track， 咁然後咧佢哋聽日咧就會上到去喜馬拉雅。咁但係原本我係因為 plan 咗6日咧 for 呢個 trip， 所以我冇諗住上得咁快嘅。咁佢就有建議我話可以跟住佢哋上，因為我係自己一個咧，驚我有啲咩事嗰啲。咁然之後啦，我同佢講咗大約個 plan 點樣啦，然後我孭住10K 咁樣啦。佢就建議我真係揾個海拔，因為我第一次 tracking 啦，第一次上到4000幾嘅海拔啦。咁所以佢就話佢諗住幫我問一問佢自己都有個 porter 嘅，問一問佢 porter 會唔會有人物可以幫手去孭嘢咁。咁所以而家咧食埋個飯先，因為咧啱先食完個毛之後咧仲係有啲肚餓，今日冇食午餐，所以我嗌多咗個，而家就食下先。話可以 offer 2500一日，咁樣就幫我帶嘢。咁嗰個嗰個 porter 咧就唔係幾識講英文嘅，咁其實我就想一個講到少少英文，我就驚即係溝通上面真係會有少少困難。咁咧揾一個咧就2200啦，但我唔知佢會唔會肯咁樣上嚟呢度，而家我呢個位去揾我去幫手我一齊孭咯。咁所以我而家諗住聯絡下原本我揾咗個先，睇下佢可唔可以幫我。咁如果唔得嘅話，我就會可能請佢啱啱幫我揾嗰個咯。